Hello，大家好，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就拍翻段片，咁就係講，因為我啱啱去完台灣嚟，咁想拍翻個 video 就係講喺台灣買嘅，咁就有啲煙嘅，全部都係藍色防水啦，呢度我諗都係防水嘅，好靚。咩？月邊啊，係應該係防水嘅，同埋呢個波球嘅都係防水啦。打翻。10隻都係喺嗰間酒店度翻嚟嘅，OK。whipped cream 即係你聞，你可以搽。其實我嗰次咧係依格，第二係富奇咯。佢成個河馬咁樣，嗰啲顏色就係河馬。OK。即係啱啱按咗就係隻河馬咯。1點翻個兩個係超大嘅，我想問你係咪？佢係 new 㗎，佢係200塊就有㗎啦。呢度咧，呢啲邊就即係一個邊咧就係50蚊嘅，咁呢度已經係150塊啊。嗱，除咗個 whipped cream 嘅夾。咁個 whipped cream 咧就100塊嘅，咁如果我有大裝嘅，你未見過玩中路？大裝都有賣啦。咁大裝就200塊嘅，咁呢個就90塊啦，好似95幾啊。暫時咧應該就維克特同埋以集並存，應該第3隻係黛安娜或者雅叔。咁咩？你兩次啦，我將呢個片。梅汁片。啦，我俾介紹你啊，你唔好玩跳繩啦，因為跳繩雖然咧，即係佢通常你睇啲比賽啲人會用咩，你揀嚟用咩咯，即係你揀嗰隻你真係中意嘅。OK。之後咧，其實我比較覺得咧，特朗普同埋船長係幾好嘅上路機啊。第4樣就係指甲油啦，咁我係除咗即係
原本我係有套包住嘅，咁我係除咗一邊嗰個，跟住咧佢本來有套第二嘅套包住。放個箱，然後咧就之後第一陣咧再放個箱，然後就即刻爆第一個箱，係藍色，咁就可以容易好靚啊！都仲人哋咯。之後有補血技啊，開大技又可以團戰，開團戰咯，係咯，跟手開團戰啦，然後你可能可以攞做工啊，攞頭啊咁咯。而特朗德咧，又有彈又痛啦，之後咧團戰又有用咯，又有條公主咁樣埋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呢兩隻咧，你就揀，如果係揀，因為呢個唔即係你各方面揀咧，你真係想考 rank 咧，就我覺得就係咧最好啊！我覺得即係嗰個軍裏邊，即係最其實上路最強咧，其實我覺得係選將咯，係。我頭先掹咗呢好多比賽人都有輪到啦，同埋個，有把梳啦，好靚啊！所以我又覺得選將係 OK 咯，睇你點啊！我就覺得可以玩。咁呢個 First Link 因為係 new 嘅，所以我冇買大支。揀三隻㗎，我講想揀但係如果係兩條路三隻。原裝之後咧，即係你上路去。原裝呢隻嘅話，即係呢隻都係 new 嘅，但係佢唔係紅色咯，呢隻係紅色嘅咯。不過你都係自己色嘅揀啊，但係呢隻係白色咯。白黃色咯，白黃色咯，但係係呢隻茂海都 OK 一牌子咯，但係呢隻牌子係同呢隻一樣，但係唔知點解佢隻顏色唔一樣。應該係一套裝，但係唔一樣啫。咁你諗住頭兩隻揀邊隻啊？咁而家到6係嘛？好似係6啊。第6樣啦，就係呢個唇膏。唇膏，咁我諗隻顏色都唔係即係咁紅嗰隻。我真係唇膏，唔係紙。點解第二隻唔係鱷魚咧？你知唔知咧？其實上路咧係一個類似係開團戰咁嘅職位嚟㗎。佢係你知唔知咧？今日片就完啦，希望大家中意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拜拜。